係朝頭早9:20啊！我哋而家已經出發，行緊去環球影城，超犀利啊！我想講環球影城仲有成半個鐘先開，但係已經都勁多人啦。傳統早餐啊！啱啱快速食完個早餐，而家已經排隊入園啦，好多人排隊啊！已經俾大家睇下，已經係排到出嚟啦，都未夠鐘開門啦。等我都快啲去排隊先！哇，真係太興奮啦！好開心啊！嚟到呢個好夢幻嘅世界啊，好似迪士尼咁樣啦，跟住周圍都係勁靚啦。跟住勁大音樂，好有氣氛啦！跟住大家咧都好似已經有晒攻略咁樣，已經係咁行，係咁行。我哋而家咧就即刻去玩咗 4D 嗰個變形金剛先，好興奮啊！睇一個遊戲啊，喺環球影城，幾好玩啦，好有 feel 啦！佢就係短時間之內咧咩都有，不論係水啦、冷熱風啦，跟住效果係勁嘅，同埋都浪得勁啊！我覺得我哋成架車啲人都好好氣氛咯。咁啱時間出嚟就可以同 Elmo 影相啦。我哋而家排隊，最平嗰個4蚊，4蚊1粒鐘。我哋而家預備玩呢個激流啦，好似都冇乜人排隊。我哋已經着好咗呢個雨褸啦，好緊張啦。頭先放埋locker添啊！哇，濕到黐孖筋，我個位最濕啊應該。你鞋濕晒啊！我隻襪都濕埋啊！其實你話論刺激度又唔刺激咯，瞓咗咁耐，只係一下。呢個可以烘乾啊！但係要5蚊。啱啱玩完小飛象啦，而家就玩排隊排另一個過山車。我哋啱啱玩完呢個腳仔平平嘅過山車，即係冇得踩，跟住佢好似冇位捉實咁樣咧，好驚好驚啊！而家排隊攞眼鏡啊，去玩呢個史力加。睇完史力加，跟住一出就有呢個魔法轉盤啊！史力加炸雞店食炸雞，好搞笑啊！有2個紅爸爸餐啊，40蚊，再加有個洋葱圈。咁因為我哋有 coupon 咧，就再可以減20蚊，所以而家27蚊。食飽飽啊，滿足。你坐頭先史力加嗰個龍咧，好緊張，唔知玩幾耐咧。又係超快速玩完，哇！好刺激嘅過山車啊！超勁啊！頭先我哋玩咗呢一個幾秒，1分鐘都冇就結束啦！呢個過山車真係唔錯。就係玩嗰啲坐車啊，好似 Minion 啊，唔知點解佢樣啊，都幾得意喎呢個，不過好快玩完啦又係。4個攤位遊戲，我最想要係呢個波波，好快啊！好，玩完啦，真係開心啊！而家都差唔多4點啦，我哋就行埋出面條大街。影相打卡咧，就翻去酒店攞行李，跟住就出發啦。4點鐘啱啱好準時玩完呢個環球影城啊，都玩咗好多嘢啊嘛。肉嘅啦，至少你哋。所以我哋朝頭早真係早咗入，玩得多少少熱門嘢咯。即係例如 Transformer 我哋，因為之後咧已經排好長啦，即係急流啊嗰啲已經排起碼60分鐘以上。開心啊！我哋而家要將佢放氣啦。哦，原來係一個塑膠波，掹開下，跟住就掹開佢。個車已經返到酒店啦，順利。跟住就要 check in 先啦。住呢一間酒店咧，有泳池啦、gym 啦。之後一落車咧，好彩真係出返市區，勁大雨咯。OMG， 希望落一陣就停啦。哇！大雨到完全出面咩都睇唔到喎，真係超誇張。好彩我哋已經啱啱，哇！啲雨開始撇入嚟添。好彩我哋已經去到酒店嘅，真係太誇張啦！大雨到不得了。呢個新加坡午後雷雨真係不得了。第3間酒店，廁所啦，可惜係冇浴缸嘅，乾濕分離。不過感覺上都好似幾靚，有張電腦台啦，擺行李咁樣。呢個就冇乜景啦，因為咧我哋住13樓，就唔係好高。望翻酒店外圍，我哋而家喺呢個武吉市站啊，轉車去呢個 DT16，即係金沙嗰個濱海灣啊！耶！我哋而家去坐船啦，好興奮啊！成條河唔知要玩幾耐咧，佢就話預半粒鐘。我哋開始我哋呢個坐船選之旅啦！我哋啱啱當行咗街啦，喺度睇定有咩鋪頭。哇！咁快咧，我哋已經行完呢個玩完呢個撐船仔啦。咁有夠鐘咧，7點鐘去呢個
空中花園啊，第3棟先至係空中花園。訂咗7點鐘嘅 Sky Park，唔知上到最高係點樣嘅呢？好驚啊！落微微雨咯，哇！咁啊到咗啦 Sky Park，上面就係泳池。原來魚尾獅就係喺前面啦。得㗎，喺呢度。落雨啊！我哋喺呢個新加坡最高嘅 Sky Park 啊，即係金沙酒店嗰度。跟住上面有飲嘢啊，呢度望落去其實風景真係好靚。跟住原本成30幾蚊波子喎，仲要今次唔使錢，哎呀可惜啊可惜啊！哦天能啊，似係下面似係賽車跑道咯，跟住可能 F1 賽車跑道就喺呢個位搞，好靚，真係到此一遊嘅，離遠都睇到魚尾獅嘅，但係好細粒，哇超誇張勁靚！去食個 food court 先，肚餓啦肚餓啦！原來個 team lab 啊就係咁樣啊，真係得啖笑。就係你喺度自己畫完啲公仔咧，跟住應該畫完跟住一 scan，跟住就喺下面出現翻你嘅公仔咯。咁但係呢個就小朋友中意玩多啲咯。哇！新加坡燒烤海鮮喎，30蚊，蒜香帶子6隻，大蝦，喂又係方魚，黑胡椒蟹，唔知幾多錢呢？睇下幾多錢先，家鄉雞10蚊，胡椒蟹細嘅70蚊。哇！呢個燒雞翼就貴啲啦，貴1個幾啊！呢個金沙角嘅 food court 都幾多嘢食，鐵板牛扒10幾蚊，即係百零蚊咯，都係一份。又買咗一間燒雞翼啦，呢間就貴啲，2個半啊！啲燒雞翼真係好鬼正，真係，點解咁好食嘅？下午茶燒雞翼，黑白蘿蔔糕啊，2個半啊，2個味道。我哋買咗呢個糖水啊，咁搞笑嘅，係取菜燕啊！跟住佢嗰啲生果咁樣一嚿咁樣賣喎，3個半。而家整緊我哋嘅甜品啊，擺咗個大榴蓮上去，成塊榴蓮，跟住另外再嗌一個冇榴蓮版本嘅，叫醬螺啊，跟住就叫榴蓮醬螺啊，即係多個榴蓮啊。係啊，一個係12個8，一個係4個。終於行到嚟呢間老城昌餅店啊，真係幾好味喎呢間餅乾店。包裝精美，買咗好多嘢，好多餅乾啊，跟住仲可以退稅同埋抽禮物，超開心。嗱，出面又好大雨啊！好食係嗰個麥皮蝦啦，頭先都唔知我買麥皮蝦啦。肉骨茶味啊，沙爹啊，好多試咗好多唔同款，黑松露味都好食，不過好可惜，係啦，呢間咧喺香港就冇嘅，所以就係新加坡特別嘅特產啊，正。而家就行去睇嗰個咖啡啊！哇，好香喎！個麵包真係4蚊一嚿啊，即係20幾蚊一嚿。買一個蛋糕，個包仔啊！玩完呢個金沙賭場，但係總結覺得尋日好玩啲。而家已經係12點10分左右啦，我哋而家行咗去金沙嘅的士站，我哋搭的士翻去酒店啦。耶耶！的士站啊，有唔同顏色嘅的士。而家喺呢個七仔同埋宵夜試咗呢個 burger 3個9，跟住我再揀咗個腸2個星期芝士腸，應該20幾蚊30幾蚊。我哋啱啱買咗七仔嘅宵夜翻去酒店，而家已經係12點45分，跟住仲要落雨，因為我哋都係朝頭早會起身去食酒店嘅早餐，跟住先再出發。可惜今日呢個酒店係冇浴缸，如果唔係就可以再浸下。條腰骨實在太痛，我都好攰。Day 3。